喺約翰福音21章嗰陣咧，老約翰記載咗一個佢年青嗰陣時再一次同耶穌見面嘅一個故事。咁呢個故事發生喺提比利亞嘅海邊。咁我哋主復活咗之後，再一次向門徒顯現。呢個故事嘅主角或者代言人咧，應該係彼得。彼得嗰陣時咧，就帶住佢嘅同伴去捕魚，重操故業啊！咁咧，佢忙碌咗成晚，搵唔到魚，好攰啦。天啱啱光嗰陣時咧，佢聽到岸邊咧，耶穌喺度同佢哋講：小子們啊，你哋有冇魚啊？佢哋話冇喎。你將啲網撒喺右邊就可以得到啦。佢哋撒咗右邊，哇！果然撈到153條大魚，呢個係一個神蹟。唔單止咁樣喎，佢哋上咗岸，見到耶穌，其實已經幫佢哋預備咗好豐盛嘅早餐。咁呢個故事咧，話俾我哋聽咧，我哋主其實會供應我哋所有嘅需要嘅，唔需要我哋擔心。特別係對我哋宣教士同埋牧者嚟講，係好好嘅鼓勵。咁當佢哋食完早餐之後咧，耶穌就叫埋彼得，同佢哋有個對話。咁呢個對話咧，就係耶穌問彼得3次：你愛我比這些更深嗎？咁我哋睇到耶穌利用呢個3次嘅對話，堅固彼得，或者係堅固我哋呢啲宣教士同埋神嘅僕人。耶穌嘅對話嗰個最關鍵嘅一個詞，3次耶穌都提，就係你愛我比這些更深嗎？愛耶穌係最關鍵嘅。耶穌喺度提醒我哋牧養嗰陣時咧，最重要嘅就係我哋要知道，我哋係為主而做嘅。我哋要愛耶穌，先至可以真係牧養耶穌神帶俾我哋嘅小羊。呢個對我哋宣教士係個好好嘅提醒。好多時我哋服侍當中咧，有好多時候我哋計算人數啊，或者有啲成績啊，有啲擔心呢啲。神其實喺呢度同我哋講，唔使擔心呢啲。你最主要嘅有冇愛主，先至你愛你嘅羊。所以當我哋嚟到呢個新嘅一年，我希望大家彼此提醒，呢段聖經提醒我自己，提醒我哋嘅宣教士同埋牧者們，喺新嘅一年真係要專心愛主，跟住我哋先至可以愛主帶嚟嗰啲羊群。為我哋祈禱啦，我哋一齊行呢個天路。